Hello，大家好，又見到我 Star 室內設計李小姐。李小姐一出現，肯定有好嘢介紹。李小姐忙到甩碌都好，唉，冇辦法啦。呢段時間幾十單工程走到我都甩碌㗎啦，咁我都要上嚟398尺嘅單位睇下點做先啦，唔好成日得個講啦，實景嚟1、2、3入去，3個位置靚仔舒服，衣櫃特別做法。嗱，入嚟望下，唰一聲睇個衣櫃先，正呢個衣櫃，背後藏有玄機。咩玄機呢？閂埋門唔好俾人聽到先，細細聲地講。係啦，咁呢個位呢，點解我話個衣櫃後邊有玄機嘅原因就點呢？因為呢個獅子櫃呢，係啦，可以睇翻啦。推開後邊門，我架買餸車，我架 BB 車，我要入去，放喺入邊。呢個位置可以放翻雜物，上邊留意翻。我哋亦都做到掛衫個位置。如果天氣潮濕，可以放部烘乾嗰啲風衣機啦，放落呢度。將啲衫掛喺呢個頂，全部閂埋門，全部可以做翻一個，可以做個簡單好似嗰個咩呢？烘衣服啦嚇，都可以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唔簡單個做法，亦都做出個廳個格局唔細嘅。咁呢度長虹玻璃，半圓圓關，我哋打破用傳統間磚全部做法唔要，用呢個特別異形門板間隔式櫃。做出嚟唔同嘅別緻啲嘅，呢個係小朋友房嚟嘅。睇翻呢個條子玻璃門磨砂，亦都可以入去睇翻呢個房一應俱全。4尺床、書櫃、半圓形玻璃、衣櫃、專利床頭，哇正呢個位！我放 figure 啦，我放香水啦，呢個位置係好靚嘅。咦，有少少冇嘢睇添，我望一望個燈掣喺邊度先。唉，真係太多燈啦，燈一聲望一望嗱。呢個位床頭位置做翻晒燈帶，夜晚用翻位置靚仔。如果你覺得呢個位可以放架仔啦，放高達啦，放日本嗰啲女郎啦，咁亦都可以嘅。書櫃喺度，亦都齊晒㗎啦。咁呢個房一個4尺床組合，非常 very good 嘅 fit 㗎啦。咁啊，轉翻過嚟呢邊係啦。咁啊，主人房呢度睇翻，哇！我一入嚟呢度呢，就唔想出去啦！呢間屋望一望呢個組合，床頭既都可以放嘢，亦都可以做翻一個哇！呢個床頭靠山係啦，咁呢啲位置係留俾你哋放手機嘅。咁呢個位咧都幾好用嘅，一路落翻嚟啦。咁啊嚟翻呢個位置啦，書台位啦，係衣櫃位啦，異形門啦。咁呢啲組合咧就會襯托得你間屋會靚仔啲嘅。咁亦都可以呢個位。做乜嘢㗎？我仲爭幾個掛鈎未裝啊！可以翻嚟啲外套掛喺度嘅，手袋仔可以擺下嘅。呢個位置僅係偷咗少少位置嘅啫，唔需要太多。係啦，太多又會浪費你衣櫃嘅。咁我哋睇翻廳出邊電視櫃組合，放65寸大電視位置，成個位置全部跨空咗，成部電視65寸足足有餘嘅。上邊儲物櫃等等都做翻俾你。咁成日我哋都話。唉，我哋裝修點解咁難揾裝修公司㗎？成日遇到啲爛尾啦，遇到啲公司收錢唔做嘢，收錢走佬啦。嗱，呢個問題都要同大家傾下偈先啦。因為呢，我哋每一個業主都好心聲嚟嘅，個個都想裝修又平又靚又正，又唔想俾人呃，又想俾少啲錢，又唔會俾錢走佬，又唔會爛尾啦。但係呢啲問題好難避免，除非你真係揾到一間好有良心嘅裝修公司。如果你要物色呢啲公司，亦都可以上網查下佢嘅商業登記同佢嘅公司地址係咪一樣嘅？因為而家好多廣泛性㗎啦，大陸過嚟又好，邊度過嚟都好，地址係冇嘅，商業登記亦都冇喺政府登記嘅。咁呢啲係對應唔到嘅。咁呢啲咧對你哋業主們咧係最大嘅損失啦。咁呢啲損失係無動於衷㗎，你係避免唔到嘅。仲有啊，工期方面，你哋冇一張合約可以寫到俾你哋員工嘅時間係俾幾多日嚟？呢啲你哋都好蝕底。但係我哋公司全部合約寫明幾多日交貨，幾多日完工，同埋幾多點樣可以收錢，逐步方式，千祈唔好一次過。人哋叫你俾20-30萬收晒錢，淨係執做個地面啦，做個牆身之後咧4個月都埋唔到單。咁呢個新聞都有講過嘅，你哋可以留意睇下東張西望。亦都可以睇下裝修陷阱嘅新聞，咁你哋搜索多啲資料，亦都可以避坑多啲嘅。如果你話想其他裝修或者喺你屋企嘅裝修，
如果有問題嘅，你都可以問下我哋嘅，因為我哋都係屬於慈善機構指定嘅裝修公司嚟嘅。咁我哋個公司係已經係受好大廣泛嘅觀眾亦好，同埋我哋嘅業主都好，已經係對喺我哋心目中已經係 No.1 嘅啦。好，呢啲唔講太多。如果要查詢鼻坑嘅各種唔同嘅方式，可以打俾我哋公司。咁我哋仲有個廁所同廚房未講嘅，係啦，睇翻廁所同廚房，望望呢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咧，屋主已經擺好晒所有油煙機、爐頭啊，呢度轉翻過嚟調味架，再轉翻過嚟，我有個煎焗爐啊，可以煮嘢食啦，係啦，咁呢啲咧都擺好噶啦。大雞雞呢度洗衫啦，洗菜盤位都做好啦，天花都做埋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冇漏洞嘅裝修嚟嘅，係冇隱藏式收費嘅。咁嚟翻廁所位啦。拆咗個門，換咗 PD 門，喂，可以做到大咗空間好多喎，可以望下，係啦，鏡櫃一套一幅牆角，哇，好多地方裝嘢啊，係啦，睇翻下邊個地櫃嗰度咧，洗手盆啦，個位啦，然後廁所位置乾濕分離，係啦，玉屏咗透明玻璃，簡單易清潔易清洗。咁如果呢啲單位你有咩需求，有咩需要，亦都可以打俾我哋嘅。咁我哋可以為你服務1對1設計師，同埋我哋公司有好多案例俾你參考嘅，同埋我哋都會教識你點樣唔好俾人呃，隱藏式收費喺邊度，收咗你錢，然後點樣做嘢，點樣可以後加你收費嗰啲，我哋可以逐步幫你拆解。就算你唔裝修都好，我哋都有服務提供俾你呢個諮詢嘅，我哋有服務熱線可以打俾我哋，可以教你點樣做。合約上面寫漏啲乜嘢，令你導致唔見咗你6萬蚊後加收費喺邊度？可以問一問我哋，究竟點解個隱藏式收費可以每一個業主揸住合約都好，你都唔見幾萬蚊呢？打俾我69987931李小姐，拜拜。